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康 Sir 啊。見到個 caption 嘅同學呢，都係啦，又係一啲關於減肥嘅。但係呢，好多時呢，同學仔就可能一個趨向個目標，或者一聽到減肥呢兩個字呢，佢先有興趣去撳入去聽啦。咁啊，無可厚非啦。但係呢，小弟想講嗰件事呢，就係其實減肥好明顯就係你要有一啲認識啊，或者你要有一啲次序啊，嚟去做啦。如果嗰件事咁容易，我哋就做緊 A，跟住又會話減到肥啊，或者咩兩個禮拜又可以瘦身到幾多 kilo 嘅話呢，咁其實你落到街根本邊會有咁即係咁多，即係我哋咁講啦，或者而家嚟計咁多肥胖嘅人啦，或者醫院亦都有好多病人係因為肥胖呢件事嚟受到折磨啦。咁所以其實減肥本身呢件事的而且確係一個學問啦咁樣。咁所以如果譬如陀仔佢係需要減肥嘅，或者你即係有啲迫切啲，有啲可能直頭係因為肥胖而好似頭先咁講影響到健康啦，即係譬如一啲代謝病啊，頭先好之前都拍過好多呢個視頻講呢個糖尿病啊，或者關於其他嗰啲種種嘅代謝病呢，咁好明顯都係關於代謝啊或者肥胖呢件事啊。好，咁我哋入正題啦咁樣。如果我估到呢，而家你聽緊有啲朋友都可能好有信心地講話，減肥好易啫，去做乜乜啦。咁我曾經聽過呢，即係我自己曾經聽過呢，都係啲同學仔嘅啊，我去打泰拳，去瘦得好快咁樣。咁我只可以講呢，依一件事係減到肥嘅，或者譬如嗰個同學仔唔好講話一定打拳啦，或者譬如跑步啊咁樣，其實都可以減到肥嘅，行路都可以減到肥嘅，做負重都可以減到肥嘅。但係佢減到肥嘅原因係咪因為做緊 A 而減到肥呢？咁用小弟嘅邏輯嚟計呢，就並不是啦。只不過嗰位朋友可能佢嘅代謝能力好啲啦，佢本身個身體嘅吸收啦、能量輸出啦比較健康啲啦。咁佢做緊嗰件事咧，的而且確一個比較普通人易啲。即係簡單講句就係佢70分嘅，咁佢做翻70分或者做翻75分嘅嘢，咁其實佢好容易去到80分。咁或者譬如可能啲健美嘅運動員啦，咁佢去到 cutting 嘅時候，佢用嘅時間好短嘅，咁可能兩個月或者3個月，咁佢做個 periodization，哇，瘦到啲六嚿腹肌咧一粒粒咁，佢每一日影住咧，佢都會減到好快，啲 cutting 好快。咁個原因係乜嘢咧？咁樣其實佢嘅原因係因為佢嘅代謝能力高啊，或者我哋再貼地啲去講咧，就係佢本身就係一個我哋叫做能量輸出嘅一個 expert 啊，即係佢本身個身體好容易就輸出能量啦。咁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咪第三樣嘢就係咧，其實佢食嘢嗰度咧，佢本身係食某一度嘅份量，佢一 cutting 咧，佢減少咗食嘢咧，其實佢係訓練緊個胃。訓練緊個身體攞嘢，去攞邊度啲嘢呢？就係當然去攞脂肪嘅嘢啦。咁但係如果而家睇緊嘅視頻嘅你，如我並不是頭先講嘅代謝能力嘅 expert 喎，我嘅代謝能力有問題喎。咁你係咪就去做翻頭先嗰啲朋友嘅嘢，你就會減到肥？咁好明顯一定唔係啦。如果易嘅話呢，咁我相信頭先講嘅呢一大堆嘅朋友啊，或者可能呢啲健身嘅教練呢。可能佢有機會再仲值錢過嗰啲醫生，因為即係肥胖呢件事的，而且確係喺香港好，即係咯，世界各地都好困擾過好多人。即係其實冇一個好，佢應該係一個好闊嘅一個 maps 嚟嘅。即係我哋而家咁樣傾咧，我哋都係一啲study 啊，去一路去了解呢件事。暫時都你會發覺啦，科技咁進步啊，啲 AI 啊，咁你會發覺個時代越進步咧。唔代表肥胖呢件事咧，佢係咁嘅。佢相反地咧，都係上升緊嘅。咁其實好明顯就係咧，如果我哋按呢個邏輯睇咧，就係啦，時代越進步啦，各位朋友啲知識嚟得越快啦，反而做嘅工作咧就白領居多啦，即係全部都係撳電腦啊、剩啊咁樣。咁原來你發覺真正佢易肥嘅原因，其實就係坐得多。其實就唔可以講話一定係少運動嘅，其實係個活動量啦、成個整體啦、成個作息啦、生活形態啦，種種都有關係。咁最後呢，就係想提翻一樣，就係運動
同消耗呢件事咧，最好就唔好當，譬如我做咗運動，佢有幾多百卡，話消耗幾多百卡頂，跟住話咁啊會可以做幾多性咧，就可以減到幾多磅嘅脂肪啦。咁原因係乜嘢咧？阿 Sir 其實同頭先我哋嘅邏輯推論一樣，就係個身體攞能量呢件事咧，好似一個錄影機咁啊！你每一日做緊嘅嘢咧，其實佢都係錄住，佢會計算晒，俾你一個最好嘅運算即係運算嘅公式，等你聽日去用啦。咁其實好明顯啦，如果你之前佢係長時間都係錯嘅，咁其實你休想你突然之間由50分可以跳到70分啦，或者我哋時聽嘅地獄式減肥啊！係咪真係咁有效或者點樣性呢？如果真係可以咁有效嘅話呢，同頭先講嘅邏輯一樣嘅，就係落到街肥胖嘅人唔會咁多啦。咁你要相反地，你睇70、80年代，譬如唔好講遠啦，香港，因為其實香港都係亞洲區啦。亞洲區嘅人普遍其實都係單薄啲、瘦削啲。咁的而且確，你嗰啲睇嗰啲相，或者你而家 Google 啦，即刻 Google 你去揾70年代、80年代香港或者90年代都得。一般嗰啲街上面嗰啲途人嗰啲相片都係偏瘦嘅為主。咁其實而家頭先講咗已經講咗啲好核心減肥呢個觀念，同頭先講我哋本身亞洲人嗰個形態嗰個觀念啊。咁當然亦都會有啲人佢會講話，我天生肥底啊。咁當然呢個都係真嘅。咁實係有啲人可能比較佢嘅 DNA 比較肥胖少少嘅。咁但係終歸頭先講嘅一啲咁嘅推論呢，各位而家睇到嘅朋友呢，其實我哋應該一個睇嘅運動嘅角度呢，其實係去 activate 翻個身體啦，去啟動翻我哋個身體一個最基礎嘅代謝能力啦，而並不是呢就做緊嗰件事啦，消耗越多越出得汗，跟住呢我又再食少啲嘢，咁跟住呢我就減到肥㗎啦。咁呢個係一啲知識啦，或者我哋一啲邏輯嘅推論，或者我哋要細嚼好多嘅知識啦，包括嗰個頭先講嘅一啲。好細緻嘅就係嗰位朋友究竟幾耐冇做過運動啦？佢嘅工作係邊啲類型咧？絕對有好多好多嘅影響啦。咁有時間呢，我哋再分享其他關於健康嘅知識啦。不過如果有同學仔或者而家睇緊嘅朋友，佢真係好有興趣想了解下成個咁嘅身體嘅狀況，除咗譬如我哋一般健身教練會用嘅 InBody 之外呢，咁小弟亦都有一個300蚊45分鐘嘅面談嘅一個諮詢啊，咁啊可以睇咗你嘅 InBody 去 mark 頭先你講成個，即係我就係你嗰個錄像機啊，即係當然冇可能錄啦，但係我盡可能 mark 啦。你由幾多歲開始佢嘅肥胖係究竟係咁啊、咁啊，還是係咁啊？咁一路去再幫你去即係擬定一啲即係應該可以實行到嘅一啲減肥嘅方案啦，或者健康嘅方案啦。好，咁呢段片就去到咁多，咁就多謝各位同學，拜拜。